謝。希神玩 PTCG，耶！早安，而家係8:23，咁啊順利報到完今季嘅高級球嘅第一場，今個賽季好久違地咧係一個人去拍片記錄下咯，都預定係冇大師球咁刺激㗎啦，因為我根本冇乜點準備，我哋馬上去入場相嘅開啓部分 ，OK， 咁啊 later on 我哋再睇下咩做啦 ，Let's go。咁今次打咩 deck 咧？我再諗下會唔會公佈啦，因為我司儀呢一副我應該會揸到一期啊。Today no joke, very serious。我未上到去，一望到個條片。Today no joke。今日要打9輪，我唔記得食早餐。Today no joke。Today no joke。嘅寶可夢新嘅遊戲《寶可夢傳說》第一回合我哋就撞到 Mega 盧卡利奧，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睇一睇我哋之前拍嘅嗰條 Mega 盧卡利奧嘅影片，咁啊，雖然我拍咗，咁我冇預到會撞到噶嘛，咁我真係唔記得晒啲效果，我甚至唔記得咗佢有張蛋白粉可以加30攻擊力，真係忘記咗，所以哪怕我副多龍嗰個構築上係落好多人物卡，咁我喐到嘅，運作到嘅，但係我就係計漏咗原來270。再打2支粉330一拳打臭咗個大多龍，同埋佢鐵掌力士捉我嗰啲勢出嚟，亦都令我斷檔得好快。再加埋我多龍打200咁鋪傷，我又冇魔靈可以炸，所以其實我好難處理到佢。呢一次高級球嘅第一場，我就吞下1個敗績啦。咁去到第2輪呢，就遇上咗魔靈多龍，咁啊我係嚟捉佢嘅。所以二話不說，我將傻鴨放咗出嚟，好幸運，第一 turn 就放咗出嚟，咁令到對面都鋪咗魔靈，但係佢啲位就卡實咗啦。咁啊，然之後都順利做咗2隻遠真元啦，咁啊再加埋夜光 N 去轉翻傷，順暢咁樣喐到最後就贏咗佢，冇乜特別。去到第3輪我哋撞到沙奈朵，咁啊印象中我都係想防佢嘅敲叫尾射我後排，好早我就鋪咗呢個謝米出嚟啦，令到佢嘅敲叫尾冇咁容易可以阻止我鋪場啦、叉 N 同埋發育我後邊嘅小朋友，同埋一樣嘢應該我諗對手係獎勵卡咗皮皮，所以我都好幸運咁樣再贏一個，我嚟到1-2啊！去到第4輪我哋又撞翻魔靈多龍，不過今場嘅對手佢相當可愛，佢攞埋佢隻含羞包出嚟出戰，咁可惜我劇本都係一樣，咁我傻鴨跟住2隻遠真元夜光 N， 咁啊轉雙去解決翻，咁啊都係好幸運啦。咁去到第5輪係啊又撞翻沙萊朵，我全日就係打多龍同埋打沙萊，咁我戴隻鬥面具上嚟捉蔡富豪捉噴火龍，完全一隻都見唔到，對方係有用半嘟對嘅今場，佢印象中佢鎖到我物品啦，我主要係靠個牆啦。同埋呢個人物去捉嗰啲東西出嚟，咁所以我個抽類係順利嘅，就穩陣地勝利啦。去到第6輪係啦，你見到我已經係喺前少少嘅台㗎啦喎，咁啊，但係呢一場係我冇辦法相信，印象最深刻就係我撞到一副火箭兵團，佢仲要唔係超夢夢咁樣，我可能佢有落啦，但我睇唔到，佢就純小人咁樣同我打，然之後佢最尾拎咗張火箭兵團嘅代售嗰張 promo 出嚟，嗰張 EX， 哇嚇到我！雖然我唔知咩，同埋對面卡咗 price 嗰張急凍料，咁所以佢擋唔到我多龍去鋪傷，好幸運地贏咗啦。咁啊，開始贏到後邊啦，之但係我冇食早餐，我個人好攰。拍個手，你要再見啦！加油嚟！多謝你，加油！多謝你，再見！再見！再見啦！再見啦！咁啊，去到第7輪啦，咁啊送走完我老友之後呢，就到第7輪仍然唔係打財富，咁啊捉唔到啦，係咪？對面又係沙奈朵啦，不過今次對面好快手，佢就好快躺進隻大沙奈啦，然之後皮皮又衝出嚟撞，咁我都冇計啦，係啊。咁第8輪就純粹冇怪，對面係呢個電蟲 box， 咁啊。後一就穩陣叉 N， 跟住就奮擊放大，最後嘅戰績係5勝3敗咁樣結束，咁啊少少可惜嘅，即係最可惜唔單止係個成績啦，而係哎呀，我想捉蔡富豪嚟打噶嘛，我落張鬥面具全日冇用過，
咁啊就係咁樣咯。咁卡表我都會分享俾大家啦。咁啊高級球第一場就打到咁樣啦。咁啊之後我哋再講啦，好嘛？拜拜。